好，西沙歡迎你啊！沿住西沙路啊，嚟到呢個西沙高柏嘅士呢屈斯。行駛300米之後，你就會到達目的地。到達目的地啦，就係呢一紮新樓、新鴻基。嚟到士蘭斯嘅洗手間啦，咁見到咧泥水咧表面係好整齊嘅，做得幾好嘅，對線各方面都做得唔錯。唯獨是咧有空鼓嘅情況出現喎，啊！呢啲空心嘅聲特別清脆嘅，地台都有啊。好啦，埋邊又有啊！清脆嘅，咁同埋咧，我成日都強調啊，企缸嘅掃口必定要掃得好。如果唔係入水嘅，入水到漏下麻煩啦。嗱呢啲咧睇落去冇乜嘢嘅，但係用得耐咧，入咗水就麻煩啦。嗱呢啲咧掃得好好，呢個位就冇掃到嘅，係啦睇到啦。咁啊掃口啊，同埋空心磚嘅問題咧，都喺泥水度都扣分嘅。仲有啲積啊，仲有啲積。其實櫃內外咧固然要睇啦，其實櫃底咧都有好多問題嘅。譬如呢啲咧掃口積咧一堆二大嗰啲啦。嗱，另外有件玻璃嘅，呢件玻璃嘅有個黑點啊，氧化咗啊。呢個鏡位啊，救唔翻㗎啦，呢幾粒啊，氧化位啊，成件玻璃換嘅。啊，你唔低頭你睇唔到啊。嗱，呢啲咧，仲有呢啲咧，生鏽啊。我度常言道咧，深色物料咧就經不起時間考驗。嗱，呢個都唔需要時間啊，入伙已經一笪笪啦，出邊全部氧化一笪笪積。呢啲可能咧就要揾吊雪啦，就要落嚟重新噴過呢啲花面啦。另外咧最嚴重咧就係呢個空隙位嗱，好明顯嘅。完全冇做任何掃口，咁如果打風落雨啲水直入落底，嗱呢個底位咧亦都係啊，冇任何掃口嘅，咁所以都好嚴重下嘅。即係打風落雨必定啊入水。我樓下單位咁咧，外牆黑色都係好多積啊，所以用嘅時候要極度鏡石小心。嗱呢啲位裂咗嘅。裂痕一條，再高啲呢啲位爆咗啦，爆晒啲磚，所以呢啲都外牆磚方面都麻麻地。另外地板咧都有焗氣嘅情況啊，見到啦，放喺呢度睇到。正路咧見到喺平面咧。係撳唔到有聲啦，我哋見到谷氣咗啦，地板有問題嘅。嗱咁啊，玻璃都有花痕啊，呢條花痕好明顯嘅，即係鏡頭下你可能睇唔到，但係我哋用手指刮咧係刮到係花咗嘅痕跡，係零零細細呢個位啊，仔細睇到啊。仲有啲簡單啲嘅問題啦，小毛病就係呢啲啦，製面啦未包好啊，未裝好啊，離啦嘅。仲有咧就係好多積喺嗰個飾面上邊嘅，因為個深色物料嘅關係啊。咁你見到啦，好多嘅積啦，到處隨處可見。呢個深色嘅面板咧，都已經有好多未清潔嘅積。好，咁去到台面方面咧，亦都有花痕喎。你見到呢度有花痕啦，呢度又有啦。咁另外就係瓷磚嘅掃口咧，都未掃得飽嘅。咁有陰陽色一笪笪啦。咁啊上邊係掃好嘅，下邊呢度咧就見到明顯係未掃好啦。咁牆身方面咧，裂痕係到處可見㗎。嗱呢條咧都已經係見到啦。另外咧就係廚房方面咧，因為塊板咧係好長嘅，但係佢就
冇裝好，令到塊板有下墜嘅情況，成塊板攣晒嘅，見到啦，離晒罅㗎啦。咁佢兩塊板咧係冇接合到，見到平水尺咧都係啦，嚟咗條罅嘅，平水尺拍唔直嘅，你見到有罅嘅。咁見到上邊都係啦，啲膠水漬已經甩咗向下㗎啦。嗱，呢個好嚴重。最後新鴻基咧試咗一試咧，驗樓嘅朋友咧，歡迎揾我哋家居28啦。咁我哋做埋呢個外牆試嘅水咧就完成啦。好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收看啦。而家仲做緊6週年嘅快閃價優惠，名額有限啦。